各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今日我哋繼續一齊學習唯識30頌。咁上次講到第7個頌句啦，就係講第7識末羅識，並我慢我愛及餘觸等句。上面已經提到咧，末羅識第7識咧有同4個根本煩惱、4個心所係有好密切嘅關聯嘅。我癡、我見、我慢、我愛。我癡同埋我見喺前一頌已經講過啦。咁呢度我慢我愛亦都提過啦，亦都係講過我慢我愛，亦都講過嘅。咁以後咧以下咧就係講及餘觸等句。及餘觸等句點解咧？即係話唔止嘅噃，末羅識同乜得4個根本煩惱相應嘅咩？即係話得4個心理作用同佢一齊行為，一齊言語，一齊行為，一齊行動，係得4個根本煩惱同佢互相相應嘅咧？係咪咧？唔係喎，佢話仲有呢個頌文裏邊咧就話及餘觸等句，即係話仲有咧，仲有咩啊？仲有例如五遍行、觸、作、意、受、想、思等等咧。你知道五遍行係觸、作、意、受、想、思叫五遍行啊嘛。除咗五遍行，仲有其他咧？咁仲有另外仲有14個嘅。咁我話五遍行已經喺阿賴耶識講過啦嘛，因為每一識都要有五遍行，呢個了別先係成立嘅。即係話無論係眼耳鼻舌身意末羅阿賴耶，都要有五遍行產生。即係話都要有咩咧？有觸，即係話根塵和合生識。咁你有外境，又有內嘅根對外邊嘅塵，即係產生識噶嘛。咁呢個觸啊嘛，因為有接觸嘅。如果我冇花同我眼根去接觸，點會產生我呢啲係花嗰個了別識咧？係咪？所以係一定要觸噶嘛。作意咧一定要 pay attention。如果你完全冇 pay attention， 呢個識唔會產生嘅喎。即係我哋孔子講咧，食而不知其味，視而不見，聽而不聞，食而不知其味。咁就算你做緊，你都唔知做緊咩嘅噃。所以一定要有作意，觸、作、意、受、想、思，有個感受咧；想咧有分析、有記憶等等咧；思咧，思就係有審慎、考慮、決定、實行咁噶嘛。咁呢個五遍行已經講過啦，就唔重複啦。大家知道呢個五遍行咧都同第7末羅識相應嘅，但係唔止五遍行嘅喎，仲有其他嘅喎。咁我哋一一都探討下啦。咁我哋點探討咧？我哋用另外一個方法探討。我哋知道五位八法係包括咁多嘅喎，呢度咧全部100個法 100 Dharma， 即係宇宙所有嘅都包括喺呢一度啦。本來660法嘅噃，世親菩薩將佢歸納埋8法，蓄以5位叫五位八法。咁我哋呢度咧有黃色嘅 highlight 嗰啲咧，就係第7識末羅識同末羅識相應嘅心所、相應嘅心理活動。咁觸、作、意、受、想、思已經講咗啦。我哋由後邊開始。今次我哋由後邊開始，大隨煩惱。咁大隨煩惱咧，我哋講咗啦喎，又同掉舉、昏沉、不信、懈怠、放逸、失念、散念、不正知，又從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相應嘅噃。即係話呢個我執咧係可以昏沉、掉舉、不信同埋呢啲咁嘅心所相應嘅噃。唯有同咩咧？點解同無慚無愧唔相應㗎？乜點解第七嘅識係同無慚無愧唔相應嘅？咁大家需要知道喎，第7識嘅識性係無記啊嘛，係不善噶嘛，又唔係善嘅，又非善非惡噶嘛。即係話你話佢善執我喎，你話佢惡，咁我執我啫，我冇犯到人啦，我好執着噶。但係
嗱，我要舉一個例啦嚇，我執我啫，我又冇鬧你，我又冇做其他嘢，咁唔可以話我惡噶嘛，我執着啫嘛。但係當執着再慢慢沉迷咗，表現出嚟懈怠放逸、嬌喘狂咧，就會行咗惡事，當然係啦。但係佢本身咧，你話佢善非善非惡，所以屬不善嘅兩個裏邊嘅終隨煩惱嘅無慚無愧，自然唔能夠相應。我有咁嘅見解，我好執着嘅，我冇作惡到喎，咁我點會好慚愧？冇咁變咗係無慚無愧㗎啦，因為我都冇作惡，係咪啊？咁我點會有慚愧啊？所以佢同無慚無愧係唔相應嘅，無慚無愧係唔相應嘅。因為佢冇作到惡，使乜要慚愧啊？係嘛？冇惡啊嘛，非善非惡啊，為之無記啊嘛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嗱，我而家解釋咧就係話講過呢個大隨煩惱啦。點解無慚無愧唔相應咧？就有理由噶嘛。啊，正話講過啦。咁點解同呢個小嘅隨煩惱憤啊、恨啊、福啊、怒啊、嫉啊、驕啊、喘啊、狂啊等等呢10個呢個小隨煩惱唔相應嘅咧？咁因為呢個第七識咧係好細微、好內斂嘅，而呢個憤啊、恨啊、驕啊、喘啊、狂啊係好粗顯外露嘅。我憤恨，我鬧人，我憤恨好粗顯、好外露嘅呢啲小隨煩惱咧，驕喘狂係表現到出嚟嘅。但係佢執着呢個我咧係好咩啊？係好沉着地執着嘅。你唔會同人你所有嘅事一切執着咧，你唔會覺得我好執着，我而家好執着係我咁。我係好內斂地執着嘅。所以真係識得善相嗰啲人咧，就睇出你啊，你呢個人特別執着啊，呢個人執着得執着，因為佢係睇唔出嘅。一個好執着嘅人咧係睇唔出嘅，係好內斂嘅。既然唔內斂啦，呢啲咁嘅小隨煩惱咁暴露憤啊、恨啊、驕啊、喘啊、狂啊，就同佢唔相應噶啦。佢唔相應噶啦，因為佢係內斂噶嘛，好細微嘅，執着得好細微嘅。有啲人會咁噶，我係唔執着嘅，咁哇，佢自己執着晒都唔知。我唔執着嘅，但係呢啲唔好嘅嘢你唔好揾我做啦。我唔執着嘅，但係呢啲咁嘅咧唔好揾我出頭啦。我唔執着嘅，但係咧兩個心唔算多嘅咁咯，即係嗰類咯。即係佢好細微㗎呢個執着。即係如果我哋講得係粗啲咧，就係話衰咗都唔知啊，自己執着咗都唔知㗎。如果呢個執着咧係不斷咁堅持落去咧，一定係產生惡嘅現行嘅。種子生種子啊嘛，因為呢個末來識係執着阿賴耶識嘅見分為我啊嘛。阿賴耶識嘅見分咩啊？阿賴耶識嘅見分咧就係了別種子根身器界，乜都執嘅，乜都了別嘅。咁仲呢個末來識仲執着佢嘅見分呢個了別分咧？阿賴耶識睇咩嘢都有我嘅，因為點解？唔係阿賴耶識本身有我。而喺呢個末來識就執着佢阿賴耶識，牢牢咁成為一個我啊！就係個情況就係咁啦嚇。咁呢個就係，所以同小隨煩惱啊係唔相應嘅。咁啊點解啊？呢個別境係欲性解念定慧啊。咁點解呢個末來識淨係同慧一個我見都要有智慧㗎？有啲人執着得好有不良嘅智慧啊，有執着嘅智慧，好為我，好識為我個，我要為我為名為利，佢為名為利得啊，好叻㗎噃，都要有智慧先係為得名為得利㗎喎。但係呢個智慧係邪智嚟㗎，所以阿賴耶所以末來識咧係咩咧？係非量啊嘛，佢執着咗㗎嘛，錯誤咗佢唔知啊嘛。阿賴耶識唔係現量嘅，係非量，非量即係話咧錯誤地執着咗，永遠都唔知道自己執着，係非量嚟嘅。咁呢個欲性解念定慧
咁點解第七識無來識喺呢個別境裏邊冇欲㗎？因為呢個我唔希望嘅，佢唔會話我希望第日無我，佢唔會咁希望第日無我嘅噃。點樣啊？佢唔識修㗎第七識，佢係靠意識去修，再帶住佢無我嘅咋。佢本身唔識修嘅，佢冇一個慾望嘅，佢冇一個慾望。佢冇話我要成佛，我唔要我啦咁。我要成佛，我唔要我係咩？係意識裏邊嘅。所以我哋修行就係個意識，我哋就用意識去修行嘅。咁我哋嘅意識仲未講到啊！到時我哋講到意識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好微細地分析，因為點解？我哋修行就靠意識啦，就係靠意識去修行嘅。我哋7天念佛係用咩修行㗎？係咪用我去修？係用我去修行啊！但係唔係用末來識去修行嘅噃，係用第六識。呢個第六識咧，好警覺、好 skillful、好聰明、好靈活嘅。所以我哋開宗明義裏邊，我哋咪有一句偈語嘅：8個兄弟一個胎啊嘛，1個伶俐一個呆啊嘛，5個門前作買賣，1個在家把賬開。1個伶俐啊，一個呆啊，伶俐係邊個啊？就係意識第六意識咯。你好伶俐嘅。如果你識教你自己嘅意識啊，你就會做每一樣嘢都成功，做每一樣嘢都係斷惡修善度眾生，做每一樣嘢都係邁向無上正等正覺嘅。所以我哋最緊要咧係點樣咧？修我哋嘅第六意識啊！當你嘅意識修行到好咧，有希望啦，咁就可以改到呢個無來識啦。咁所以佢無欲嘅喎，欲即係佢有一個希望，佢唔希望改過我嘅，冇嗰個希望嘅。咁佢又唔會有，既然佢冇咩嘢，唔會有一個特別嘅目標，唔會有一個特別嘅慾望去做嘅，咁佢就冇決定印持啦，就冇性解啦。咩叫性解啊？性解就係我有咗呢個目標，我有咗個希望，我決定要咁做。我仲要了解晒一切點樣去成就呢個希望嘅方法，咁咪叫做性解啊！佢既然都冇欲咯，冇一個目標嘅，仲邊有性解啊？所以做人一定要有目標，有咗目標先至有希望啊！目標本身就係希望啊嘛，一定要有個目標。冇目標，我嚟呢度掛單，有一日和尚敲一日鐘咯，有咩目標有咩希望啊？咁，呢個又唔係啦。我嚟呢度掛單咧，我喺度盡量學習。我聽到呢度咧，每一個晏晝都講經説法嘅喎。我而家個道場冇講經説法嘅喎。我而家我成日講經説法嘅，我耳濡目染，我可以受到好多益處嘅喎。聽講嗰度咧就要重戒嘅噃，又要好着重戒律嘅喎。聽到嗰度咧係嗰個環境係好清靜嘅喎，有清靜嘅環境，咁我哋咪可以修行咯。咁即係佢有呢一個咁嘅認識。有呢個目標，有呢個追求，咁先至會修行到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冇性解嘅，第七識冇性解嘅，因為佢只緣現境，唔會憶念曾經嘅境界，所以冇念嘅。佢係緣現境啊嘛，執着我啊嘛。佢緣現境，但係緣得非量嘅，緣錯咗嘅。明明嗰句説話冇傷害你自尊嘅噃，你認為唔係啊？你大聲咗就係傷害我自尊，我受損又係我喎。咁其實呢個人嘅性格就係咁大聲嘅咯，或者佢啱啱嗰個心情唔好大聲咗啫喎，佢冇特別係要侵犯你個我嘅喎，唔係我聽到就大聲就係大聲，佢咁嘅喎，佢係呢個我咧就係唔會因為佢係緣現境。唔會憶念曾經嘅境界，所以冇念嘅。咁佢嘅心識咧係散亂嘅，所以冇定嘅。點解會散亂啊？執着我啊，唔係散亂噶嘛。咁佢呢個我咧係執着得咧好微細，好唔顯。有陣時佢都唔分別到呢個係咪執我，呢個唔係執我，其實就係執我。佢話呢個我執咧唔係太嚴重啊。咁佢認為係唔嚴重啫，其實就係嚴重噶啦。咁所以佢係一個散亂心嚟嘅，咁所以
別境佢係唔同別境相應嘅。咁點解又不定啦？悔啦、眠啦、尋啦、事啦，點解同呢個唔相應嘅？因為末羅識本身咧唔能夠做諸惡業㗎，所以佢點會悔啊？做咗惡業佢先會後悔㗎嘛，無慚無愧啊嘛。佢任運緣境，唔故意緣境嘅，所以不倦，而且佢冇緣境嘅疲憊，所以唔需要眠㗎嘛。佢使乜眠啊？哦，我而家咧，我呢個執我個我咧係好攰啊！我唔執咯，我而家瞓，我呢個我咧瞓下覺先到眠啊！我嗱喺呢段時間我眠嘅時候咧，你鬧我都唔執咯，佢唔會噶嘛，處處執着噶嘛，咁所以冇眠啦，呢個又唔會有眠嘅。佢於境唔起深淺推度，好似第六意識咁，所以佢冇尋視嘅喎。呢個第七識末羅識咧，唔會有 vitakka vichara 嘅喎，唔會話去尋求點解係咁執我，要去了解點解咁執我。佢冇尋視嘅，佢唔好似第六識咁嘅。第六識咧，處處要了解分析，有陣時分析錯，有陣時分析對嘅噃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個第七識咧冇尋視嘅噃。咁既然係咁，佢同不定唔相應嘅。好啦，最後啦，點解同善全部同善唔相應啊？因為末羅識係染法嚟噶嘛，有個非量由我啊嘛，佢都唔善。嗱，一個我相我執嘅人咧，當佢未生現行嘅時候咧，就冇所謂善同埋惡嘅，咪所以咪叫無記咯。但係歸根結底，佢呢個我執會令到佢話惡嘅噃，所以佢點會同善相應咧？同善相應就唔會惡啦。各如其類去相續噶嘛，善本身唔會慢慢變咗惡噶，咁咪變咗混雜咗咯。同成唯識論裏邊嘅所講嘅咪唔吻合咧，善又會變咗惡，惡又會變咗善嘅，就冇呢回事嘅。但係一個善嘅人，如果佢同一個惡友咧，慢慢影響到佢趨向惡就有，但係佢裏邊善嘅種子仍然係善嘅，佢只係俾惡嘅種子遮蓋晒佢咁解啫嘛。嗱，咁所以我哋已經分析咗咧，係點樣樣咧？就係話末羅識有18個心理作用，我哋要好了解啲心理作用。有33個全部嘅心所法有51個噶嘛，佢同18個相應，從33、18、30係同33個唔相應啊嘛。呢33個心所唔相應嘅，同善啊簡直係唔相應啦。咁所以呢個末羅第七識同善唔相應嘅噃。咁我哋會點諗咧？咁既然呢個我同善唔相應嘅，咁我哋要培養多啲善啊。因為呢個我同善唔相應咧，即係善唔可以影響到佢嘅。唯有善加強嘅時候咧，我個善嘅種子強，我所做嘅，我嘅思維嘅全部係善。從呢個思維嘅善而影響到個意念，意念係受影響噶嘛。做個意識，個意識受影響咧，再回復翻影響翻個我執。哇！咁就強啦。咁所以原來你越係忍辱，忍辱係咩啊？忍辱就係無我啊嘛。人哋鬧你，你唔理；人哋鬧你，你唔嬲啊嘛。忍辱就係無我，布施就係無我。因為點解布施無我啊？我自己有咁多錢，我全部施晒出去。我呢個我唔執着呢啲錢財，咪無我咯。所以忍辱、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般若，全部都係修無我嘅，全部都係令到你個末羅識淨化嘅。布施點解會令到你個我執淨化？因為你布施咧，你唔係為我增益自己我啊嘛，你施捨出去啊嘛。財嘅布施、法嘅布施、無畏嘅布施，一個 Good morning 嘅布施，一個 lovely smile 嘅布施。所以你日日要笑啊，對人日日要個人際關係要好啊。你人際關係好嘅時候，你日日布施嘅時候，
其實你就省察緊個我，令到佢唔會咁執着。我點解要對你微笑啊？ Why do I have to say good morning to you？ 我點解要令到你嘅心情舒朗開朗啊？我向你微笑係咪比我用個好嚴肅嘅樣貌對你？我用個嚴肅好樣貌對你唔會產生好感嘅噃。我用一個好溫馨嘅樣貌對你，係令到你點啊？令到你開心，令到我開心嘅時候，即係我佈施，以精神上我佈施出去，即係話我唔執着咗，我點解要佈施俾你啊？你唔會執着咁啊嘛。持戒就更加係啦，持戒係處處係磨滅呢個我啊嘛。我唔要做咁樣嚟侵害別人，我要守戒，我要為常住，我要貢獻。持戒有律有持戒，加埋律咧，就全部都係修無我嘅。布施持戒忍辱就更加係啦。忍辱點解啊？因為我牢牢有個我要保護個我，所以我反罵你咯。你傷害我個我見啊嘛，你傷害過個我痴啊嘛，你傷害過我貪啊嘛，我咪要反罵你咯。咁我咪要同你鬥咯。我同你鬥嘅時候，我咪產生個強我咯。但係你忍咗佢喎，你越忍辱嘅時候，變咗你個我相越低嘅。當你忍辱嘅時候，你嗰個意識學咗嘢啦，因為你成日提你嘅意識，我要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，你嘅意識不斷灌輸呢啲善嘅思想，呢個善嘅思想咧，再嚟影響你個末來識個我執識，哇，處處進步喎。所以你喺進步之中，你唔知啊，就咁解啦嚇。所以善心所係非常重要嘅。好啦，講完嗰句啦，我哋下一句咯喎，下一句係咩嘢咧？有福無記攝，隨所生所繫啊！咁我哋先將成唯識論解釋呢一句嘅消文解義先。末羅心所何性所攝咧？呢個末羅心所係屬於咩性咧？即係話有福性啊，覆蓋個福啊。因為無福咧唔會覆蓋真心，因為覆蓋真心咧係善嘅，因為惡嘅咧。佢個從道德嘅觀念嚟睇，呢個末羅識咧係咪善㗎？因為惡㗎？因為無記㗎？咁佢係邊一個性能嘅咧？咁呢度咧玄奘大師就話解釋啦，同根據十大論師解釋啦。有福無記所攝啊！有福係咩咧？無記係咩咧？無記就係唔可以話佢係善，唔可以話佢係惡，係非善非惡嘅。有福係咩咧？佢呢個非善非惡就唔似阿賴耶識第八識咯喎，佢係會覆蓋真心嘅。佢雖然係無記，你唔可以話佢係善，唔可以話佢係惡啊。佢無記，但係佢無記得嚟，仲係執着個我喎，仲係有福覆蓋住喎。非餘即係話唔係其他啦，佢係有福無記嘅。此意相應四煩惱等，大家講過啦，知道啦。四種煩惱，我痴我見我慢我愛，佢都相應嘅。係染法嚟嘅，障礙聖道嘅，隱蔽自心嘅，所以叫做有福。即係咩咧？即係話咧，末羅識係有福無記咧。佢係以我執為中心嘅，執着第八識嘅見分為我，所以咧，遂生起四根本煩惱，障礙真理，障礙智慧，覆蓋真心。咁因為佢係染噶嘛，佢係染法嚟噶嘛啊！非善不善，故名無記，又唔可以話佢係善，又唔話佢係惡。如上二界諸煩惱等，定力攝藏是無記攝，此俱染法，所依世故，任運轉故，亦無記攝。若以轉依為是善性啊！佢嘅意思係咩咧？咩叫做隱蔽咧？即係話，當呢個眾生處於欲界嘅時候咧，因為第七識嘅作用唔明顯啊，佢唔能夠肯定係善同埋不善嘅，佢只係遮蓋佢嘅真心。因為遮蓋佢嘅真心咧，就做出唔係正理嘅事情。但係當呢個第七識處於色界咧，
上面嗰層色界，或者至於無色界呢，佢嘅禪定力就強噶咯喎，唔生明顯嘅善或者惡，所以叫做無記啦。咁但係咁喎，當佢生喺每一界嘅時候呢，佢係下面嗰句啦，隨所生所攝，佢生喺邊一界呢？佢就隨住嗰一界嘅煩惱而攝持佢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度講有覆無記先，有覆無記嘅意思即係話呢，佢係覆蓋真心，非善非惡。佢非善非惡得嚟呢，唔似阿賴耶識冇覆蓋，佢係覆蓋住嘅。但係當佢轉識成智嘅時候呢，就係清淨嘅善嘅色嚟嘅咯，就唔會覆蓋嘅啦，覆蓋唔到啦。所以轉識成智，將佢第七識轉為平等性智呢，就唔會覆蓋真心啦。佢嘅意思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埋下一句啦，隨所生所繫啦。咁咩叫隨所生所繫呢？我哋探討下成唯識論點講。末羅心所何地繫耶？咁呢個末羅心所呢，喺邊一地㗎？有9地㗎嘛，三界9地，欲界、色界、無色界有9個地㗎嘛。咁佢係屬於邊一地啊？喺欲界嘅，因為無色界啊，因為喺速道啊，因為喺人道啊，因為喺呢個天道啊。隨彼所生，彼地所繫啊。佢就跟隨住咩呢？跟隨住第八識所受生嘅境界而生嘅。第八識去咗天界，佢就跟住去天界㗎啦。第八識落咗地獄，佢就跟住落去地獄，佢受嗰個界所攝㗎啦。佢意思就係咁嘅。唯生欲界現行，末羅相應心所，即欲界攝啊。去欲界呢，就受欲界所攝，受該地嘅煩惱所呢個係縛嘅，係屬嘅，就去到欲界就所以我哋而家呢個我呢，呢個我相呢，嚟到呢欲界啦嘛，你同我都係欲界啊嘛。呢個末羅識呢，要忍受咩啊？忍受呢啲一切欲界嘅煩惱咯。所以你個我好煩惱㗎，你個我個我好煩惱嘅，因為我哋要忍受咗欲界所攝一切煩惱啊嘛，除咗阿賴耶識。但係當我哋去到無色界嘅時候就唔同咯噃，我哋嘅禪定高咗啦。咁當然你呢個我又冇咁痛苦嘅噃，所以你呢個我呢，脾氣都少啲嘅。你呢個我呢，係會輕鬆啲嘅，喺禪定之中。你去到無色界就更加輕鬆啦，你個我就仍然有我，就受嗰個界所攝嘅，非他地故。若起彼地異熟狀識，異熟狀識即係第八識阿賴耶識啦。現在前者名生彼地，即係話跟隨住你嘅第八識阿賴耶識投生到邊度，呢個末羅識呢，就受嗰個跟住係屬阿賴耶識係屬嗰個地，就受嗰個地嘅煩惱所攝持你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呢度喺個欲界啊，你個我啊，你同埋我個我啊，好煩惱㗎，一切煩惱起於呢個我。或為彼地諸煩惱等之所繫縛，名彼所繫。若以轉依，即非所繫啦。如果能夠轉識成智啊，將呢個第八識阿賴耶識轉為大圓鏡智，第七識成為呢個平等性智咧，你就冇繫噶啦，煩惱唔可以繫屬得住你啦。咁所以呢度話，乃至於生於有頂嘅無色界，有頂嘅無色界，即係話喺無所有處地，咁呢啲污染嘅末羅呢，同埋佢嘅心所相應呢，就係於嗰個地啦。如果喺個就受該地嘅煩惱，就名為隨所生所繫。隨其所生去邊一地呢，佢就繫屬嗰一地，被嗰地嘅煩惱所繫屬至佢。咁你個八識呢，原來喺呢個三界九地呢，各有活動嘅範圍嘅喎。各有活動嘅，喺某一地咧，某識唔活動嘅喎。嗱，咁我呢度最後咧，同大家就講下第色生之地。我哋從上邊講起先啦，譬如話非想非非想啦。我哋知道有欲界、色界、無色界啊嘛。欲界就五趣集居地啊嘛，五趣六欲天、
即係話天人地獄餓鬼畜生五趣雜居地啊嘛。初禪咧離生喜樂地嘅咯噃，二禪咪定生喜樂地，三禪咧就離喜妙樂地，四禪舍念清淨地。咁啊，乃至去到無色界咧就係空無邊處地、色無邊處地、無所有處地、非想非非想地，叫做九地啦。每一地你都係屬你嗰個末來識咧，跟住你個第八識阿賴耶識係屬於嗰一地嘅噃。咁我哋而家喺邊一地啊？我哋而家就喺呢個欲界裏邊嘅凡夫呢個五趣雜居地咯。我哋五趣雜居地咧，我哋都唔係天人添啊！六欲天嘅天人，佢享樂比我哋多得多啦。我哋係凡夫眾生咋，我哋係凡夫眾生，所以你同我都好苦惱噶。呢一世完咗，下一世又係苦惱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修行，提高，不斷提高。好啦，如果你喺欲界嘅五趣雜居地咧，嗱，先從下邊啦。咁你就，如果你喺無間地獄咧，咁你嘅八識點活動啊？你嗰個第六識咧，少部分活動嘅啫，你修行唔到嘅。你諗住去到地獄先係修行啊？太遲咯！你嗰個第六嘅意識咧，好模糊嘅，只係少少嘅 P 係咩意思咧？Partially， 你部分嘅第六意識活動，你嘅第七識同你嘅第八識活動啊，受苦啊！你個我係受苦噶啦，你落咗地獄啊！你冇咗眼耳鼻舌身噶啦，你冇噶啦，冇啦，你冇咗眼耳鼻舌身啊！你唔係嗰個身噶啦，你係受地獄之身啊！眼耳鼻舌身都冇噶啦，你只有第六七八識，而你嘅第六識咧好微弱嘅咋。好啦，咁你凡夫咧，你同我凡夫咧，你同我凡夫咧有眼耳鼻舌身意八識、末來識、阿賴耶識都有佢嘅活動嘅，都有嘅。咁既然係咁，咁點解我哋同六欲天都有嘅噃？嗱，六欲天都有呢個八識嘅活動嘅噃，即係天人啊，六欲天嘅天人，當然唔係識係無色界天啦。咁如果我哋比起地獄嘅眾生，有咩好處啊？我哋可以用八識去修行啊！因為喺地獄冇得用你嘅眼去修行噶，冇得用你嘅耳啊，冇得用你嘅眼耳鼻舌身，冇得修行。你個身只係受苦嘅咋，日夕受苦無間地獄，你冇得修行噶去地獄。因為點解啊？你個眼耳鼻舌身意都唔活動咯，唯有意識去受苦。咁所以你凡夫，你有咗八識，你仲唔去修行？你用你嘅法識嚟放縱你嘅八識啊！六欲天咧，四大天王啊等等咯啊，佢又修行到嘅喎。天人修行呢四大天王咁啊，維護佛法，佢都有修行嘅噃，佢哋修行嘅噃。六欲天啊，咁呢個欲界啦。咁去到初禪咧，初禪眼識有，意識有。鼻舌嘅識都冇啦，鼻舌識冇好唔好啊？喺呢個情況梗係好啦，因為點解佢初禪嘅人唔需要鼻同埋舌啊？佢都唔需要食嘢，佢使乜聞你嗰啲食物香唔香啊？佢都唔需要食嘢，咁啊唔係幾好。我哋凡夫有嘢食啊，你錯了。你知唔知同食嘢同食物有關嘅嘢？牽涉到好多污穢嘅嘢嚟噶 pollution 咯，你啲垃圾咯，你啲廚餘咯，你啲食物咧擺多2、3日咧，如果你唔用雪櫃就臭咯。所以同食呢一方面有關嘅污穢嘅嘢啊，非常之多啊。仲有一樣嘢咩啊？廁所咯，有得食先有得廁所噶嘛。天人冇呢回事噶啦。佢集中咗眼耳，佢唔需要鼻，唔需要舌，佢集中咗眼耳意識、末來識、阿賴耶識去修行，所以佢修行容易過我哋嘅喎。咁去到二禪啦，更加妙啦！全部呢五識眼耳鼻舌身，佢都已經入得定噶啦。
只有六七八識。咁一路咧，第三禪啦，起妙落地咧，又高級啲嘅咯喎。佢個意識去到好定嘅境界嘅咯喎。佢唔需要用眼耳鼻舌身去修行嘅咯噃。咁一路如是者，嗱一至去到第八啦，去到第八就無所有處地，第六識，佢用少少嘅第六識就可以修行到噶啦。佢第七、第八識不斷修行，係好清淨嘅。去到非想非非想定咧，你個第七嘅末來差唔多冇噶啦。係咩啊？冇咗我咁滯噶啦，已經一去咗非想非非想處地，一再修行之咧，就去到滅盡定無我啦，已經。佢冇咗個第七識冇噶啦。咁有啲論師就唔係咁講嘅，好似呢度講咧就係話有頂，即係話去到第九地咧，都仍然有七識，都仍然有七識，但係呢個七識咧就係已經係好清淨噶啦。佢都話去到第九地嘅非想非非想地咧，即係隨住嗰個第九地係屬於第九地嘅煩惱，係都有第九地都有佢嘅煩惱噶嘛，係屬於嗰度。但係有啲論師就講咧，去到非想非非想處地，已經冇咗第七識，已經唔存在噶啦。何來有我啊？即係大家講法唔同啊。但係我哋呢啲咁嘅凡夫修行，使乜諗到佢咁高啊？邊個去到非想非非想處地咧？係咪啊？咁即係話咧，但係呢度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修行原來不斷去淨化我哋嘅心識。你去到好高嘅境界咧，就已經你嘅意識咧係已經令到我哋淨化到咧，唯有清淨嘅阿賴耶識，慢慢就已經變為轉識成智，變為轉咗識成為大圓鏡智噶啦。咁就越下邊咧就越粗俗，去到地獄咧就冇機會噶啦。你前五識都冇得修，唯有人呢度咧就容易修啦。但係去到天界嘅，佢仍然係修行嘅喎。天界嘅人仍然修行嘅喎，佢修行當然係快速過我哋啦。但係有啲人亦都講咧，如果你喺六欲天裏邊咧，你嘅享樂殊勝咧容易墮落，即係各有睇法啦。但係你去到無色界嘅禪定嘅時候咧，唔係噶啦喎，你不斷去增益，不斷去增加你嘅禪定，乃至成就滅盡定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千祈唔好有我啊！你以為哎呀，我哋去出家修行啦，咁差得太遠咯。我哋凡夫嘅出家眾係凡夫嚟嘅咋，仲要不斷去修行。而修行最重要係邊一識咧？講修行嚟講，第六意識，因為第七識佢本身唔識修行嘅，你快啲用意識去令到自己無我，用意識去修行令到自己無我。點樣能夠用到意識去修行無我呢？一切所有嘅你佛法上面所講嘅經典嘅修行方法，就係將我哋嘅意識帶動到清淨，令到我哋清淨咗我哋嘅我執。一切嘅罪惡都係由我執而帶動嘅，因為佢有我癡、我愛、我慢、我見而帶動一切嘅不善。所以我哋要留意呢樣嘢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講咗解釋咗嗰句隨所生所係，已經解釋咗啦。咁下次咧，我哋就解釋咧最後個末來識嗰最後一個頌句。講完呢個最後一個頌句咧，咁我哋當然嚟將呢個末來識咧已經解釋清楚啦。就去到第六識，第六識咧就好多頌句嘅。世親菩薩將第六意識講得好詳細，令到我哋隨住第六意識去修行，因為我哋改唔到第七識噶嘛。第八識係隨住意識去修行而清淨噶嘛，佢不斷係種子啫嘛，不斷係喺種子裏面不斷係種子生種子，唯有用意識去修行先至可以修行到。所以咧，你而家每日都係用緊意識去修行，你有冇好好啲運用你嘅意識咧？你嘅意識不單止可以帶動你將來修行轉識成智，成就無上正等正覺，你用你嘅意識仲可以帶動你呢一生裏邊咧，你嘅生活更加快樂。
你所做嘅事更加成功。只要你循住正途正理去做，你會更加成功。因為點解？你個意識係非常之強嘅，你個意識可以帶動一切嘅。制心一處，無事不辦。呢個制心呢，就係制住你嘅心嗰個意識第六識。當你制心一處而去修行呢，樣樣都會成功。只要你係循住正路去做，當然你循住邪路去做呢，都會成功嘅喎，但係會帶你落地獄。所以心係在乎你點樣去改善，同時心你要識得點改善，而唔係將個心去作惡，因為作惡呢，肯定得到惡果，作善肯定得到善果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。